我係 Angus， 揾你代步，揾天天代步。好，咁今集咧就非常之犀利啦，因為今日我哋要同大家去揭秘嘅就係我哋年度熱賣嘅手動輪椅榜。咁當然咧係講呢個榜之前咧，我哋都要去定義清楚啦嚇，因為始終大家好明白，一分錢先有一分貨。咁所以我哋今日介紹呢6部最暢銷嘅手動輪椅咧，佢個價錢咧係講緊係千零蚊嘅啫，唔超過2000蚊港紙嘅前提底下嘅呢6部手動輪椅，質素究竟係如何呢？佢嘅比拼緊係如何呢？點解我哋未正式去做宣傳之前啊，已經受到大家嘅歡迎？今集咧就跟住我一齊，我哋去開箱呢6部最暢銷嘅手動輪椅。好，咁首先第一部咧要同大家開箱嘅就係喺我呢部身邊嘅超輕嘅鎂合金手動輪椅，本身係一個出口去日本嘅一個嘅品質。咁的而且確咧係質素方面咧，真係咧嘅做工咧都係做得幾仔細，亦都幾唔錯嘅。咁點解呢部咁受大家歡迎咧？其實都唔難估啊，因為大家好多時候一嚟到嘅時候啊，我哋問大家啊，想揾一個點樣嘅手動輪椅啊，大家好 straightforward 嘅答案咧，肯定嚇我要輕係嘛，我要搬上車。就係傳統嘅輪椅上面，我哋咧去要做一個我哋叫鎖車嘅動作啦，因為個用家上落之前咧，我哋係要鎖車嘅。傳統嚟講咧，我哋係需要彎腰鎖車嘅，但係呢一款依然係唔使嘅，佢係一個雙剎嘅結構啦。你向上就係做一個剎車，但係如果你要鎖車 lock 死架車咧，其實你只需要向下掹死，咁架車咧就已經可以鎖死㗎啦。咁亦都係一個方便照顧者啦，唔使彎腰去做一個鎖車嘅。好，咁第3個點啦，因為咧今集我哋介紹咧，其實某程度千零蚊嘅話咧，其實喺香港而家算係比較平價嘅手動輪椅啦。咁但係咧，大家留意下喎，就算呢個比較平價嘅手動輪椅當中咧，佢都冇慳皮嘅，因為你要知道喺呢個價錢嚟講咧，嗰啲 cost 一定係好緊絕嘅。咁所以要慳錢咧，佢哋都盡量慳錢嘅。但係佢都冇慳錢喺邊個位咧？就係雙重坐墊啊，好容易理解啦。你越多嘢，你嘅成本上面就係會越貴啦。咁但係咧，佢依然咧係保持咧俾咗呢重雙層嘅坐墊俾你咧，係會令到你係更加舒服嘅。咁佢表面咧係一個網狀結構啦，更加透氣啦。但係佢底層咧，亦都係比較少做咧。平時咧比較多咧係用一啲可能係牛津布啊，或者係它嘅實心嘅布料去形成啦。但係佢咧呢個依然係保持一個網狀嘅結構啦。而家我哋臨近夏天啦，令到咧個用家坐起嘅時候咧，亦都係會更加透氣、更加舒服嘅。咁所以呢個雙層結構佢都冇慳錢嘅。